咁啊，同大部分電動車一樣啦，呢架 Aura 07咧，第一個感覺咧就係好寧靜啊。廠就話佢擋風玻璃啦，同埋側邊嘅玻璃都係用咗一個雙層，咁所以嗰個隔音咧會係好寧靜。喺 Normal 模式咧，話一起步咧，其實已經可以感受到佢嗰種扭力啦。始終呢架車有前後摩打4驅，佢嘅扭力680個 Newton meter。咁其實喺任何模式，點嘅油門咧，佢已經係快過好多其他嘅車。呢架車咧，成個操作都好輕巧，係一部真係好適合城市開嘅車啦。個懸掛都係好舒適啊！喺普通市區行車咧，咁雖然呢架車係用咗19寸嘅鈴，都幾闊嘅啲胎，咁但係嗰個路噪咧非常之靜。個駕駛坐姿係比較高啲嘅，咁你會覺得佢好似有一個高高在上啦嘅感覺啦。咁另外就係個四邊嗰個視野咧，其實都幾清楚，好廣闊嘅車。其實嗰個主動安全系統全部齊晒嘅，會可以 read 到嗰個路牌嗰個速限。如果你超速咧，佢會 beep beep 聲提你。咁我哋試下 Sport Plus Mode 啦。撳咗 Sport Plus Mode 咧，佢有啲賽車聲話俾你聽，好得意嘅。哇，好快！其實呢架車一踩油嗰個反應咧係快過好多3.0 Turbo 嘅汽油車，我覺得有啲 kick down 嘅聲添，好得意。雖然你知道佢係一個虛擬嘅聲，但係都唔錯嘅，即係喺 Sport Plus Mode 可以增加到你嗰個觀能嘅感受啦。始終呢架車有翻咁上下嗰個重量咧，大概2.1噸左右，所以你覺得佢入彎嗰陣時咧會有一個比較大啲嘅 mass， 個 momentum 咧都幾大嘅。不過佢控制得好好，成個嗰個 body roll 個 control 咧都唔錯嘅。佢嗰個避震係軟嘅，但係佢好肯入彎。其實你就咁扭佢入去咧，個頭已經可以食實咗個彎。當然啦，如果你繼續去催谷佢咧，佢就會有少少 understeer。呢架車嗰個 basic setting 都係 understeer，即係都係一個以安全為主嘅。不過始終呢啲車因為都個扭力好大咧，同埋架車比較重咧，咁所以都係要早一啲剎車比較好。個尾咧都會有少少動力再去俾佢嘅，佢當個頭甩嗰陣時咧，佢會俾多啲動力個尾。好穩定嘅，佢4個轆嗰個 traction 咧其實好強嘅，車胎響，但係佢成個馬步咧好穩定嘅，好輕鬆地快嘅。呢架車係初頭我會 expect 呢架車係一架好 sporty 嘅車，但係如果揸起嚟咧，我發覺佢真係有嗰種